大家好，我係夏子欣。國泰航空話發現 A350 客機引擎零件故障，屬於全球首例。經檢查其他同型號客機，暫時發現有若干相同嘅引擎零部件需要更換，正喺海外採購並運送到香港，需要取消星期1、2、24對來回航班。聽朝早會再發布最新消息。事發之後喺機鐵香港站嘅航班顯示屏見到唔少國泰航班已經取消。事件源於星期一凌晨，一班前往蘇黎世嘅 CX383 航班要折返香港。經檢查發現嗰部嘅 A350 客機引擎零部件故障，即時通報飛機同埋引擎製造商同埋相關嘅監管機構。國泰話為咗安全起見，亦都即時檢查48架 A350 客機，預料喺一日之內，即係星期一完成。暫時發現有若干相同引擎零部件需要更換，正係全力喺海外採購並且運送到本港以協助維修。由於部分客機要停飛幾日去維修，航班要調動，暫時取消嘅航班涵蓋來往日本東京、大阪、新加坡、台北同埋曼谷等等。翻查資料顯示，國泰引入嘅 A350 客機分為 A350-900 同埋 A350-1000型號，由空中巴士製造飛機，引擎就採用勞斯萊斯。國泰喺2018年曾經話已經訂購20架 A350-1000型號客機，最遲喺2021年前全部接收，初期運作亞洲航線。而 A350-900 客機主要用作拓展長途航線。兩個型號嘅特點包括航程長、極具燃油效益，並且有充裕嘅載貨能力。有飛機工程師話 A350 空中巴士屬於而家比較主流嘅機型，有8-9年歷史，全球多間嘅航空公司都有使用。全線機隊暫時停飛雖然唔常見，但過往亦都有發生。設計嘅時候都要需要經過一啲嘅叫做安全嘅審查嘅。咁凡係話會影響到，特別係影響到飛行安全嘅系統或者零部件嘅話咧，係需要去到嗰個達到係10⁹次方呢一個咁嘅機會率嘅。係更換個零件之後會睇翻由呢個飛機製造商所編製嘅我哋叫做 AMM 啦，飛機維修手冊入邊嘅程序，去到更換啊，去到測試然後再經呢個持執照嘅飛機工程師去到檢查認可，先至可以放飛嘅。至於點解今次要喺海外採購零部件，係咪後備部件不足？蕭永年話：若果同時間要更換多個同一樣嘅部件，航空公司一般都唔會儲存太多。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報道。有私家車夜晚沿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線衝入海。警方話喺海面揾到一架車，有人被困，正展開救援。事發之後，見到大橋北行方向停泊多架消防車、救護車同警車。警方話夜晚9點幾接報，有人報稱見到私家車沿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行車線衝入海。當局派人到場，見到路上有車胎痕跡同埋汽車零件。消息話暫時喺海面揾到懷疑車胎。熱帶風暴摩羯吹襲菲律賓，造成嚴重破壞。預料摩羯掠過呂宋之後進入南海，將會靠近華南沿岸。天文台考慮今日晏晝到夜晚發出1號戒備信號。高空反氣旋繼續帶嚟晴朗同酷熱嘅天氣。中環碼頭一帶雖然有微風，但係感覺翳焗。天文台預測熱帶風暴摩羯會橫過呂宋北部，進入南海北部，逐漸靠近華南沿岸，並且進一步增強，有機會以颱風至到強颱風嘅級別喺本港以南大約400公里內掠過，比較大機會吹向廣東西部至到海南島一帶。會唔會發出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會視乎摩羯嘅強度、環流大勢同埋同香港嘅距離。摩羯嘅路徑啦，咁會係主要咧受到高空反氣旋南側嘅引導氣流影響㗎。咁視乎高空反氣旋嘅強度啦，同埋摩羯喺呂宋附近嗰啲地形影響啦。現時南海嘅水溫咧大概係28度左右啦。咁喺合適嘅海水溫度啦，咁都係有利熱帶氣旋去發展啦。所以我哋預測咧，摩羯進入南海之後咧係會進一步增強㗎。
天文台提醒市民，當摩羯逼近，本港天氣會逐步轉壞，風勢頗大，有狂風驟雨，海有大浪同埋湧浪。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報道。澳門氣象局預料，摩羯今日晏晝到晚間進入澳門800公里範圍，到時會發出1號風球。受到佢外圍下沉氣流影響，澳門星期2同埋星期3天氣將會非常酷熱。今個星期後期摩羯進一步增強同埋移近華南沿岸，驟雨會增多同埋有幾陣雷暴。熱帶風暴摩羯吹襲菲律賓嘅北部，引發洪水同埋山泥傾瀉。當地官員話最少14人死亡。首都馬尼拉星期1同埋星期2都停工停課。受風暴摩羯影響，菲律賓黎薩省卡伊安塔市多條道路嚴重水浸，水深到腰，有民眾要咁樣疏散到安全地方。洪水亦都波及多架停泊路邊嘅車。Kaya kung dito mas malalim na, mas malalim dun sa amin. Kaya mahirap talaga kasi ang lakas ng tubig eh. Yung current niya, ang lakas. Kaya tapos pag dumadaan pa na mga truck na malalaki, yun, papapakapit ka na lang talaga sa gutter kasi tatangayin ka ng alon eh. Kaya yun, papunta dito, tsaga-tsaga na lang talaga, lakad na lang para makauwi. Kasi may naghihintay na bata sa bahay, walang kasama. Yung mga kasama mo pumasok kanina, sir? 風暴期間，大部分店鋪都閂門暫停營業。當局話波洛市發生山泥傾瀉，擊中2處棚屋，造成多人死亡，死者包括孕婦。另外有4條村被山泥淹埋。氣象局已經向呂宋島8個省，包括黎薩省多個地區發出警報。大馬尼拉地區嘅公立同私立學校星期1停課。大部分政府機構亦都停工，部分國內航班停飛，多個港口亦都暫時停止服務，影響超過3300名乘客同貨櫃船工人。由於預測馬尼拉未來2日降雨量會有50到100毫米，可能引發水浸同山泥傾瀉。為咗確保公眾安全，當局宣布大馬尼拉地區星期2繼續停工停課，政府緊急救援部門除外。海岸防衛隊話喺納沃塔斯市處理4宗海上安全事故，包括一艘載有18名船員嘅船起火，船員全部獲救，亦都將一艘喺海上漂浮嘅船拖到附近港口，以及處理2宗駁船擱淺損毀事故。無線電視記者陳慧珊報道。返嚟新聞時間。人民銀行今年下調貸款市場報價利率，同時主要銀行亦都下調存款利率。建設銀行預期全年嘅淨息差收窄幅度輕微。我們也做了個測算，所以就是這一次的存款利率調整可以有效對沖今年 LPR 下降產生的負面影響，對全年的淨息差的影響應該來說是微乎其微。所以展望未來，隨着存款利率下調對存款成本的改善效果，持續的釋放，預計今年NIM的降幅會有所收窄。歐洲股市，英國富時100指數跌12點，法國 CAC 指數升15點，德國 DAX 指數升23點。其他消息。房屋局推出幸福設計指引，增設8大範疇新標準。新落成或者係翻新公屋建設嘅時候，需要參考同埋作設計依據。行政長官李家超曾經多次提到，希望施政令到市民有幸福感，特別係公屋居民。點樣先算幸福呢？對面街市啦，落嚟有得唞涼，嗰邊有公園啦，住喺呢度都算幸福。覺得咩叫幸福啊？有大啲單位可以住咯，設施多啲嘢玩。加啲大啲房啦。政府早前委任顧問團隊訪問全港26條屋邨3000個居民，定出8大概念，分別係活力健康、綠色生活、樂齡安居、城市連結等等。其中呢張社交座椅日後將會設喺新建或者翻新屋邨大堂，方便唔同高度嘅長者、細路仔坐低休息。買完餸1代2代又要攞信，相當唔方便。日後信箱旁邊會加上掛鈎。
唔少屋邨嘅綠化地帶會做返好，甚至增加大圓譜。其他改善嘅工程仲包括喺門口加一啲醒目嘅標誌，又或者喺外牆油上鮮豔嘅顏色圖案，會同居民一齊設計。日後投標嘅承建商熟讀指引，吸收得好嘅話，會增加中標機會。屯門顯發邨同埋葉旺邨二期將會係首批幸福設計嘅新屋邨。舊邨翻新，資源又從何而嚟呢？其實成個概念咧都係一啲資源嘅整合嚟嘅。譬如我哋嘅屋邨每5年都有一啲翻新嘅計劃，可能係做一啲簡單嘅油油，10年就大型一啲嘅翻新計劃。可能我哋本身都預咗啲資源做呢啲翻新嘅。喺做呢啲翻新嘅時候，我哋係咪可以引進一啲年輕嘅團隊？我哋嘅同事係唔係個參與可以多一啲？不過，對於居民最希望嘅提升面積，指引就並冇提及。根據舊年嘅報告，公屋租戶嘅人均面積大約係148尺，遠低於鄰近地區，包括新加坡、上海同埋廣東，超過300尺嘅人均建築面積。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行政長官李家超話，政府會從多方面推動發展新質生產力。中聯辦主任鄭雁雄就話，香港係最適宜發展新質生產力嘅地方。中共20屆3中全會通過重要決定，強調要因地制宜發展新質生產力。行政長官李家超出席香港中華聯誼會主辦嘅論壇時又話，新質生產力能夠推動科技創新，提升產業競爭力。特區政府會由多方面推動。政府全力為創科人才提供更廣闊的創業和就業空間，鼓勵業界和學界攜手培養創新人才，為人才提供更豐富的實踐機會。我們也持續完善人才政策，吸引更多全球頂尖創新人才，成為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中聯辦主任鄭雁雄就話，香港喺新質生產力能夠有好大貢獻。推進中國式現代化，香港是持份者，更應該做創新者、貢獻者、先行者。香港是最適宜發展新質生產力的地方。香港是信息港，市場嗅覺敏銳，往往能夠先知先覺，是發展新質生產力的風向標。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局長孫東就話，將會喺今年之內公布第一批獲新型工業加速計劃資助嘅企業名單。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道。大熊貓瑩瑩一對龍鳳胎再有新相，包括家姐一張疑似嘅新嚟相，見到佢表情多多，亦都有瑩瑩照顧細佬嘅相，見到佢精神唔錯。海洋公園話，專家仲有護理團隊會同瑩瑩輪流照顧兩姐弟。巴黎奧運國家隊代表團結束喺港澳嘅訪問，部分運動員期待出年參加全運會，再次到訪粵港澳大灣區。彭永熙喺澳門報導。乒乓嘅范振東、游泳嘅潘展樂等20幾個國家隊代表，上晝嚟到澳門工聯嘅社區中心。好，我們再來幾張。難得同運動員零距離，唔少人趁機自拍。健兒之後參加工作坊，同市民同小朋友一齊做手工。奧運場上展英姿，一眾健兒呢一日就顯心思。舉重嘅李文文展示力的表現。大熊貓指線大功告成。巴黎奧運乒乓雙金得主陳夢同埋范振東就整龍圖案嘅飾物。勞作之外，大家最期待嘅都係簽名同埋合照。出年全運會，澳門將會承辦乒乓項目。范振東話期望再返嚟。全運會作為國內應該算是最重大的賽事，關注度也非常高。作為自己來說，也希望能夠在這樣大的舞台上，去展現自己。我也期待自己，如果能夠參加，有好的發揮。游泳嘅張雨霏就話會繼續堅持。
喺賽場突破自己。也希望能說衝擊一下中國游泳女運動員的最大參賽奧運會的最大年齡。國家隊泳隊喺澳門嘅聯歡會上面合唱《孤勇者》，引起熱議。原唱陳奕迅更加邀請佢哋到演唱會合唱。會去，我們剛剛已經商量好哪一天去了。只能說舞台效果拉滿，給澳門留點震撼和記憶吧，不能白來一趟。運動員今次訪港澳行程一共5日，佢哋晏晝結束行程返內地。無線電視記者彭永熙喺澳門報導。國際方面，日本廣島一間診所泄漏氯氣，幾十人疏散，最少9個人唔舒服送院。日本放送協會報導，事發喺當地星期一朝早9點半，廣島市中區中島町一間診所發生氯氣外泄事故，消防車到達現場，緊急疏散幾十人，30人出現咳，另外有9個人頭痛，但係意識清醒下送院治療。讀賣新聞報導，初步調查懷疑係有診所嘅員工錯誤將亞氯酸同乙酸混合，產生氯氣，導致今次嘅事故。當局正作進一步調查。美國波音嘅星際客機飛船滯留國際太空站接近3個月，將會喺當地星期5離開，空機返地球。但係啟程前被發現發出奇怪嘅聲。休斯頓航空中心話會調查。隨星際客機滯留喺國際太空站嘅美國太空人威爾莫爾喺過去嘅星期六向休斯敦航天中心分享自己聽到由飛船揚聲器發出嘅不明異響。Butch, that one came through. It was kind of like a pulsing noise, almost like a sonar ping. Yeah, I'll do it one more time, and I'll let y'all scratch your heads and see if you can figure out what's going on. Here we go. 航天中心隨後回覆話，已經錄低有關嘅聲音，並且會展開調查。58歲嘅威爾莫爾同61歲嘅威廉斯6月5號搭星際客機升空，執行載人飛行任務。原定6月14號返回地球，但因為飛船出問題，包括多次洩漏氦氣同推進器閥門故障等等，返航時間一再押後。美國太空總署認為，用波音有問題嘅星際客機接載2個人返回地球實在太危險，所以安排到出年2月讓2人改乘 SpaceX 嘅龍飛船返回地球。星際客機將喺當地星期5不載人離開國際太空站，以自動駕駛模式返回地球，騰出對接口俾龍飛船。太空總署上個星期表示，龍飛船最快今個月24號進行載人航天發射，原本搭載4名太空人，及後決定減到2人，將位置留俾2名滯留嘅太空人。無線電視記者陳慧珊報道。歡迎收睇呢節新聞，我係譚思雅。有私家車夜晚沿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線衝入海。警方話喺海面揾到一架車，救出一個被困男人。事發之後，見到大橋北行方向停泊咗多架消防車、救護車同警車。警方話夜晚9點幾接報，有人報稱見到有私家車沿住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線衝入海。當局派人到場，見到路上有車胎痕跡同汽車零件。消息話暫時喺海面揾到懷疑車胎。醫管局今個月10號開始推出新嘅攞藥模式，病人可以喺藥物送遞服務揀到社區藥房攞藥，同時獲駐場藥劑師提供藥物輔導。醫管局舊年3月推出藥物送遞服務，到上個月15號，一共有21,000個病人診症之後選擇送藥到戶。今個月10號開始，病人多一個選擇，可以到合共114間萬寧同屈臣氏嘅社區藥房拎藥。病人必須係 HA Go 會員，喺專科門診睇完醫生之後，透過 HA Go 手機應用程式揀選排隊2等拎藥。如果想用藥物送遞服務，可以揀送藥到戶，抑或到社區藥點拎藥。範圍覆蓋全港18區。
每次落單或一收65蚊，不論藥物嘅數量、重量、大細同種類，大部分嘅藥包括冷藏藥都可以送，但係就唔包括安眠藥、鎮靜藥等危險藥物。物流公司將藥物送遞到社區藥房，藥劑師收到之後再通知病人拎藥，到時病人要出示拎藥嘅二維碼核對身份。社區藥劑師喺病人面前打開藥物嘅包裹同核對啲藥，同時會提供藥物輔導服務，有需要嘅時候通知醫管局跟進。個好處當然啦，直接啦嚇，直接係重要嘅嚇，直接處理藥物儲存嘅事宜，即係一手一腳都係個藥劑師、社區藥劑師做。如果個藥物係唔係普通產品嚟嘅，即係個儲存不當咧，都會影響藥物嘅品質。之前都可以有嘅，你可以剔佢揀藥劑師藥物輔導，但係呢個係即時喺攞藥嗰陣時候，可以直接可以同個藥劑師溝通問佢問題嘅。我哋會定期會去探訪或者去巡視呢啲社區藥房，睇下個服務嘅質素啦。醫管局話未來會按服務需求增加社區取藥點，包括考慮同非牟利機構合作，配合基層醫療健康服務發展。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政府舊年推出慢病共治計劃，尋日開始有少部分診所加價。有參與嘅醫生就話，由於按要求要輸入唔少資料，加長成個診症時間，部分因為咁而唔收新症，希望可以改善。政府舊年11月推出慢病共治計劃，資助年滿45歲未曾確診患糖尿病或者高血壓嘅香港居民，揾家庭醫生檢查同埋跟進，一年至少4次診症。每次公帑資助166蚊，餘額由病人自己俾。當局就建議醫生收病人150蚊。9月1號開始，40間診所決定加價，最貴嘅收病人800蚊。當局話成個計劃有超過700幾間診所，大約2/3仍然收緊最多150蚊嘅建議水平。根據官網，大約100幾個醫生收多過150蚊。有老人科專科醫生自計劃開展以嚟唔使相關病人自費，手上暫時有260幾人。耗用嘅時間啦，同埋人手咧都係多嘅。我哋診所咧係專門請一位註冊護士幫手去做呢一個工作。我哋有自己嘅其他嘅收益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勉強維持到嘅。我哋就係想改變市民重預防，就醫病嗰方面咧減少嘅。不過工聯會工人醫療所原本有9個醫生參與，近一半嘅醫生最新決定唔收新症。主因係計劃要求喺相關系統輸入唔少資料，拖慢診症嘅時間。化驗嘅報告咧唔可以自動咧，佢輸入個系統可以要人工嚟輸入嘅。咁呢個都令到成個睇症嘅時間咧，比一般睇症咧會長好多。可能我都講就話，可能睇呢個症咧，可能等於一般嘅症咧，可能2至3個，要成40分鐘到45分鐘。就算好有經驗嗰啲咧，可能都要成25分鐘咧去睇一個嘅症嘅。資訊系統裏面咧，係咪可以更加方便醫生去應用啊？特別如果有啲上咗年紀啲咧，會有一個嘅困難嘅。將來我哋都知道病歷就可能互通就最理想啦。唔係話參加嘅醫生就係好醫生，即係唔參加就即係冇社會責任，就唔係咁嘅。只不過我哋即係有力出力咁樣啦。如果你都其實喺社區度做緊嘅，咁其實即係每日可能花半個鐘嘅時間去支持呢個計劃。佢又建議擴大計劃嘅涵蓋範圍，例如係血脂篩查，因為唔少人都膽固醇高。無線電視記者林俊玉報道。民主派串謀顛覆國家政權案，最後一批罪成被告開始求情，其中楊岳橋話對被定罪感到難堪，愧對同事，亦都有被告冇求情。最後一批求情嘅被告係新界東選區9個初選參選人。經審訊裁定罪成嘅前立場新聞記者何桂藍透過法律代表話冇求情。前公民黨立法會議員楊岳橋親自寫求情信，話對自己身為大律師但係干犯刑事罪行感到難堪，天真盲目參與本案串謀，令到政治環境更加惡劣，從今放棄從政同埋公共事務。佢嘅代表律師話，楊岳橋擔任議員以嚟，雖然對憲法議題有立場，都經常投票支持有利本港嘅議案，而喺案中應該屬於積極參與者嘅中等位置。咁雖然佢係公民黨黨魁，但只係代表個黨發言，唔屬於首要推動人。法官陳慶偉表明完全唔接受呢一個講法。林卓廷一方就話佢應該屬於其他參與者，包括冇出席協調會議，一直對否決財政預算案冇興趣。
喺論壇受壓嘅時候，曾經反問：若果政府打算每人派3萬蚊嘅時候，點樣反對？亦都唔支持戴耀廷攬炒主張。范國威一方就話佢屬於介乎其他參與者同埋低端積極參與者之間，強調政府能夠取消參選資格，案中嘅串謀就唔可能實現。法官陳慶偉質疑係咪代表61萬市民為唔可能嘅計劃投票，拒絕接納講法。前人民力量主席陳志全代表大律師話：佢只係低端嘅積極參與者，冇出席協調會議同埋記者會。港區國安法實施之後，參與嘅程度少過其他被告。至於認罪嘅劉永康就以英文寫求情信，認為自己屬於積極參與者，但並唔係最積極，因為冇分享墨落無悔聲明貼文，同埋追問其他人點解唔簽署等等。又認為35+計劃唔可能，因為民主派最多攞到35或者36席。只要政府取消1-2個人嘅參選資格就可以。法官陳慶偉話：戴耀廷並唔係咁樣睇。劉永康就話：戴耀廷為人有趣。鄒家成一方就話：雖然佢屬於積極參與者，佢嘅角色唔係關鍵。又話墨落無悔聲明係多餘，串謀根本唔需要。同佢涉及嘅7·1暴動案一樣，今次都係源於不滿基本法未有妥善實行，希望法庭整體量刑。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報道。屠龍小隊等7人串謀爆炸案，唯一經審訊後定罪嘅被告賴振邦求情，法庭押後宣判。賴振邦上個星期4被陪審團裁定串謀導致相當可能危害生命或對財產造成嚴重傷害爆炸罪，罪名成立。代表大律師求情話，賴振邦並唔係本案嘅主腦，只係協作角色。佢還押期間不斷進修，希望出獄之後做有用嘅人，希望法庭輕判。法官張慧玲根據陪審團裁決，相信佢曾經試槍，受託4處尋找炸藥等。法官押後判刑，但表明暫時未有確實判刑日期。喺台灣涉嫌貪污受查嘅民眾黨主席柯文哲，星期一凌晨獲法院批准釋放。據報檢方將會提出抗告，要求法院撤回決定。民眾黨主席柯文哲喺台北市地方法院作出裁決之後，暫時重獲自由。法院認為檢方現時提出嘅證據唔足以認定柯文哲喺京華城項目弊案中犯罪嫌疑重大，裁定佢暫時獲釋，亦都無需要繳交保證金。柯文哲就對檢方表達不滿，又重申冇干涉京華城改建項目。他們在搜索以後查扣手機跟硬碟，再拿裡面的資料去編故事，在這2天當中，可以說是極盡壓迫跟凌虐，我完全沒有去過問，因為作為市長不應當去過問干預個案，所以後來那個容積率840%，其實我完全不知道。柯文哲之後同妻子陳佩琪上車離開。至於另一名被告台北市前副市長彭振聲，因為有勾串共犯嘅可能性，即日起羈押2個月，並且禁止接見同通訊。今次案件涉及柯文哲任職台北市長期間，京華城改建項目地積比率由原來嘅392%大幅升至840%，被外界質疑護航業者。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大陸宣布恢復進口部分台灣文旦柚，即係香港習慣叫嘅碌柚。大陸海關總署動植物檢疫司通報指，經綜合評估台灣果農嘅整改措施，決定即日起恢復進口台灣文旦柚，但必須要嚟自指定嘅果園以及經指定嘅包裝廠處理。各地海關即日起亦都恢復受理台灣文旦柚報關，並且依法依規進行檢驗檢疫。當局官網公布嘅企業名單，所有果園同包裝廠都位於花蓮縣。喺北京，國台辦發言人陳斌華就回應話，海關總署喺2022年8月暫停進口嚟自台灣嘅柑橘類水果，係因為多次有呢一類產品查獲有害生物等等。
陳斌華又提到台灣國民黨嘅傅崑萁以及花蓮縣等方面多次表達希望大陸恢復進口文彈油，而大陸當局近日收到花蓮縣提交嘅資料，確認符合大陸相關檢驗檢疫規定之後作出有關決定。陳斌華表示，只要堅持九二共識，反對台獨，兩岸就係一家人，事情亦都好商量、好解決。大陸願意秉持兩岸一家親嘅理念，同台灣有關方面商談台灣農產品輸入大陸嘅事項。無線電視記者陳雪兒報導。返嚟新聞時間。政府推出高才通同優才計劃，搶人才之餘，亦都帶嚟適齡學童。有校長形容呢一批學生係救兵，協助唔少學校避過縮班殺校危機。何文田呢一間中學7月底已經收到超過1000份高才或者優才子女嘅入學申請，最終取錄咗超過120人，以中1至中4佔多。比較緊張吧，英語成績還有學習粵語。挺期待新學校的，開心帶點緊張吧，要認識新同學。覺得小朋友，適應能力比大人會更大一點。通過1個學期的努力的話，應該問題不大。不過，亦都有家長有擔憂。我們以前的那個學習方式和這邊的那個教學模式都不太一樣嘛，他可能需要一點時間來適應。校方話呢一批學生有助補充生源，舒緩收生壓力。喺香港嘅老實講，個學校嘅規模咧都係好細嘅，都係講緊幾百人嘅。香港係有呢個能力，同埋呢個學校有呢個空間咧，去可以接納更加多嘅學生咁樣。咁所以而家都未至於話會佔用咗本地生嘅資源啊，呢個就肯定唔擔心。調翻轉頭講，如果冇一啲咁樣嘅境外生或者內地生咧，好多學校可能面對一個所謂縮班啊、殺校啊、裁員嘅情況。教育局局長蔡若蓮話：會留意適齡學童減少對學校嘅影響。今年嘅中學嘅情況咧係非常穩定嘅，咁所以咧我哋初步見到咧都冇學校咧就話要減班，而小學咧我哋都預早咧亦都係睇到咧，即係話嗰個人口下降嘅情況咧係逐步咧喺小學出現，咁所以咧我哋都會係密切留意呢一個嘅情況。佢又話會同辦學團體保持緊密聯繫，鼓勵收生困難嘅學校提前規劃，採取合併等嘅方式應對。無線電視記者劉慧儀報導。內地同香港合辦嘅第4間高校城大東莞分校開學，提供智能製造等課程，目標招收1萬個學生。陳卓康喺東莞報導。呢日開學日亦都係香港城大東莞分校嘅開幕禮，全國政協副主席梁振英、廣東省及東莞市嘅領導以及城大校長梅彥昌等主持典禮。行政長官李家超就以視像致辭祝賀。城大東莞分校位於東莞市松山湖科技園區，鄰近係華為總部、國家散裂中子源、新材料實驗室等，採用香港城大嘅學術標準，目標招生規模係6000至1萬人。第一屆就收咗120名本科生以及442名碩士生。它是全英授課，然後我覺得對之後去香港或者是別的地方發展，這個是對自己很大的一個提升。4個本科專業聚焦智能製造等，畢業生會獲頒城大東莞分校嘅畢業證書同學位，以及香港城大嘅學位證書，學費每年115000人民幣。碩士課程就會獲頒香港城市大學嘅碩士學位證書。畢業生有啲咩出路呢？松山湖這麼多的這種公司的資源，也會後面應該也從這邊很容易找到這種實習的機會，科研的這個優勢是非常大的。然後很多香港老師覺得來，像我們也可以就是提供給同學非常好的這個科研指導。就還有第3條路可以做，就是可以成立一個自己的公司，在松山湖有非常多的這種初創的這種資源可以對接。城大香港同東莞分校之後每個學期都會互派交換生，而兩校嘅師生亦都會共同參與學校嘅科研項目。無線電視記者陳昌喺東莞報導。我哋再睇返
有私家車夜晚沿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線衝入海。警方話喺海面揾到一架車，救出一個被困男人。消息話車內男人係一個海關關員。由觀眾提供嘅相見到，橋面有懷疑路牌同太陽能板被撞毀，旁邊留有一個車胎，防撞欄亦都有疑似車胎痕。警方話夜晚9點幾接報，有人報稱見到有私家車沿深圳灣公路大橋北行方向行駛嘅時候，懷疑失控撞向對面線衝入海。當局派人到場，見到路上有車胎痕跡同汽車零件。香港同內地同澳門簽署關於傳染病突發公共衛生事件應急機制的合作協議。合作協議由醫衛局局長盧寵茂、國家疾控局局長黃賀勝同澳門政府社會文化司司長歐陽瑜喺香港簽署。根據協議，三地合作同交流範圍包括傳染病同群體性不明原因、傳染病方面嘅疫情信息通報、應急處置嘅協調聯動、傳染病突發公共衛生事件應急嘅技術、培訓同科研等。盧寵茂話：協議將會進一步加強三地喺傳染病嘅聯防聯控。水務署呼籲市民提防偽冒處方嘅虛假短訊。水務署話接獲市民嘅查詢，收到聲稱係處方發出短訊，要求繳交欠款同點擊連結網址。署方強調呢個網址並唔係官方網址，澄清冇發出有關短訊，已經就事件報案。水務署提醒所有發出嘅短訊都以井號開頭，亦都唔會透過短訊超連結引領客戶到其他網站。中非合作論壇北京峰會一連3日舉行，國家主席習近平密集式會見與會嘅非洲多國領導人。駐北京記者葉子華報導。今屆中非合作論壇北京峰會係中國近年舉辦規模最大、最多外國領導人出席嘅一次主場外交。而喺峰會舉行前，國家主席習近平先喺北京人民大會堂會見非洲多國領導人，包括剛果民主共和國總統齊塞克迪。兩國舊年將關係提升為全面戰略合作夥伴關係。習近平喺會面入面提到，中非將會喺今次峰會確定中非關係新定位，並將宣布一系列攜手推進現代化嘅重大舉措。習近平之後亦都會見咗多哥總統福雷同吉布提總統蓋萊，並分別宣布將中吉同中多關係提升至全面戰略夥伴關係。習近平亦都有同馬里總統戈伊塔會面，雙方宣布提升至戰略夥伴關係。而發改委喺國家會議中心舉行吹風會，話過去11年中非合作成果豐碩，未來將共同推進實現中非經濟大融合。今屆峰會亦都將同部分非洲國家簽署共建「一帶一路」新合作規劃，構建高水平立體互聯互通網絡，助力推進非洲工業化進程，進一步深化貿易、投資、綠色、數字、農業等領域規則標準對接，聚焦文化、旅遊、教育、體育、中醫藥等領域。中非合作論壇峰會將會喺星期3至星期5喺北京舉行，國家主席習近平將會喺星期4出席開幕式並發表主旨講話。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葉子華報道。澳洲西部海岸嘅叢林經過連續4年嘅乾旱冬季之後，今個春天有好多植物都唔開花，或者係缺少花蜜，令到養蜂業大受打擊。西澳洲有超過12000種野花，種類係全球最多。現時係當地春暖花開嘅時間，但係經過乾燥嘅冬季之後，只有少數植物開始發芽，而一啲植物即使開花，花蜜同花粉都比正常少。花粉不足令到養蜂業受到打擊，因為春天係蜂后產卵特別多嘅時間。如果花粉短缺，蜂后會減少產卵，令蜂群日漸縮細。西澳洲嘅蜂蜜產量曾經係全球最高，但係近年持續下降。有養蜂人話，近期被遺棄嘅蜂巢越嚟越多。網上亦見到好多出讓養蜂設備嘅廣告，顯示唔少人正退出呢一個行業。佢自己嘅應急方法係用糖漿餵蜜蜂，但係咁樣做會影響蜜糖嘅質素。
為咗解決花粉短缺嘅問題，西澳大學嘅蜜蜂研究中心建議養蜂業人士同牧場合作，喺牧場種植花粉特別多嘅三葉草同豆類植物，作為野花嘅替代品。每當花粉不足嘅時候，就會帶蜜蜂到牧場採蜜。無線電視記者何英橋報道。